不過今日咧好啊，喺九徑山頂嗰度咧就撞到阿 Fanny 垃圾。咁我今日都係執垃圾，呢都係一樣嘅，都執垃圾。咁想都見咗啲啤酒罐添啊！咁希望即係啲行山啲人士咧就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啊，唔好留喺呢個郊野公園度啊！啲人啫，阿 Fanny 話齋，我都係啊，就唔係鬧佢哋嘅。咁上山嘅自己垃圾咧就自己帶走，千祈唔好破壞呢個山上嘅寧靜又美麗嘅風景啊！咁今日其實我都有少少勞氣嘅，我喺自落上嚟嗰時咧喺山腳啫，一上山腳第4級樓梯就見到2罐啤酒空罐，加埋有啲波波嘅慶祝氣球。哦，係啦，即係呢啲真係咧嗱，我係喺山腳上嚟山頂。咁我發現咧，真係好似阿 Fanny 嗰啲師姐玩山嗰啲咧，去到山頂咧就少垃圾啲嘅喎。係啊。反而山腳咧同埋山中間下端咧，垃圾又多啲係嘛 ，Fanny 係嘛？係。我 YouTube 頻道唔係好多人睇嘅啫，新開嘅。咁如果真係，如果你自己垃圾咧就自己帶走啊，拍檔 ，thank you。得閒咁咪執下咯。係咯，自己支持下咯嚇，大家支持下個山咯，山上咁多靚景嗬。係。咁話齋邊度冇芒草啊？要多好多芒草，就唔需要周圍去大東山啦嚇，影得好靚嘅。度度都咁靚啊，香港。係啊，好，大家加油。好。大家香港都加油啊！加油。好，大家早晨啊！今日係11月28號啊！今日咧就唔去第二度上山玩啦。今日咧就上晝有少少時間，去翻九徑山嗰度做一個執垃圾嘅行動。今日就一路慢慢先行，慢慢地係咪睇下垃圾執翻落嚟啦 ？OK， 喺入口咧都見咗啲啤酒罐添啊！希望即係啲行山啲人士咧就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啊，唔好留喺呢個郊野公園度啊！太離譜啊！真係嚇！繼續上山行啦。啲行山人士咧，要愛惜大自然啊！千祈唔好將啲垃圾擺喺山度。擺喺山度啲垃圾咧，真係唔掂嘅。希望今日咧，我就唔會執到太多垃圾。垃圾越少咧，就對個環境越好啊！今日咧嚟九徑山執垃圾咧，就咁啱咁巧咧，就我阿哥就冇訂去，冇約㗎，咁就話黐埋我一齊，冇約佢㗎。咁有個行為都好嘅，做下運動都可以嘅。見到我哋執垃圾都唔好危險性執啊，要喺自己安全底下執。希望條片擺上網，啲人真係睇到嘅，就將啲垃圾自己帶翻走，唔好令到個山野有啲唔應該留低嘅嘢喺度。愛惜大自然，膠嘅吹波波都有，啲人真係唔識講嘢，我真係唔識講。呢條九徑山咧係一條咧，就係我平時放假好定去都會上嚟慢行一轉嘅。今次咧一次真係的起心肝上嚟呢條九徑山呢一段路執垃圾嘅啫。希望次行咩山都好啦，都少見啲垃圾。成個大自然都係比較上靚噶啦。基本上其實九徑山就唔係好污糟嘅啫。見到垃圾都係少嘅。不過今日好唔開心，就係見到入口啊！一入口就見到2個空啤酒罐，同埋一啲氣球嘅膠嘅物體。上山飲啤酒唔係犯法，係自由嘅。但係自己飲啤酒咪自己帶翻走咯。啲波波慶祝某啲嘢都係冇嘢嘅，都係冇事嘅。吹完嗰啲遺留咗嘅波嘅殘物，咪自己帶翻走咯。
其實呢樣嘢係基本行山嘅禮儀嚟㗎啦，同埋一個真係愛惜香港嘅環境嘅人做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啲人真係唔好留低垃圾喺度啊！咁我而家繼續行啦。因為我哥咧雙腳咧就唔係咁好嘅，咁佢今日咧肯行咧呢個活動咧支持我咧，我都係一個感恩㗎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天氣好喎，藍天白雲，咁啊太陽。好，正話喺嗰度咧，我哥執完有3個膠樽添，咁啊繼續行啦。咁啊慢慢行啊，總要保持自己平衡啊，揸住袋㗎，自己安全為至上，執垃圾係重要，但係自己安全至上啊！哇，口罩都有啊！唉，呢啲咩人類嚟㗎啲？好，繼續行，行咗大概15分鐘到，行咗自己15分鐘到，咁啊執咗差唔多半袋垃圾咁滯啦！哇，今日個山頭特別多垃圾喎，平時都唔覺㗎。啊，好，繼續行。點就好咗啦，我就喺度行落去啊。好啊。行到呢度，見到好多紙巾，啲人真係，唉，唔識講啊！啲人真係。拎落去扭啦，新嘅 Nike 招紙都有 Yoga， 唉，真係咩人咧？唉，唔識講，真係唔識講。上到嚟山先至拆招紙。而家係九徑山啊！邊條友喺呢度拆嘅 Nike Yoga？好，我哋去到呢嚿大石度，咁啊，我哋轉右嘅上山，咁啊睇下個啲垃圾，簡直係不知所謂。啊！啲人真係，你話我臭多話啦，上山自己垃圾自己帶走，啊！中意啊，冇所謂噶，就自己得噶啦，行只要自己舒服咯，行啊，佢就得噶啦，行喺埋面咯，嗱，我行埋面咯，你中意咯，自己舒服啫嘛，行山。我哋啊去到呢個開陽位，咁啊執咗1半袋垃圾，咁我哥都執咗1/5袋噶啦，佢個袋大啲嘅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上九徑山，嗱，呢度跣啲啊，小心啲啊！就嗱，呢度跣啲咧，可以行到中間位。好，去到呢個道教標誌，咁啊，呢度都有啲垃圾啊！唉，一啲行山友真係，啊！跑完就喺度行過去啦，小心啲啊！小心啲路線啊！呢度冇路嘅，有路。食牛油果咯，燒豬牛油果噶啦。過到，有，不過你小心啲啊！
早晨啦，小心啲啊！今日天氣好靚啊，不過千祈唔好抌垃圾啦啊！千祈唔好抌垃圾啊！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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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唔係做緊應該做嘅嘢啫。呢啲幾乾淨啊，係咪啊？好綠，好綠啊！啲葉幾靚啊！嗱，啲芒草啊嗱，何處無芒草咧？使唔使大東山咧？而家行到去老虎坑徑，咁啊，今日9徑執垃圾，咁就基本上都完成㗎啦。喺山頂中央以上咧，垃圾都係零咁滯㗎啦。最多垃圾就係山腳至到山腰之間嘅啫，後度食煙，真係呢啲真係要。好，進入水渠道啦，你落去。咁呢邊咧就落去徑10段嘅終點嘅，咁我哋而家直去嗱，咁啊今日完成咗我哋嘅執垃圾啦，行得噶啦，唔使企度嘅。有咩感想啊？感想咁啊多啲運動啊！今日做咗有意義嘅嘢，好多噶啦，係嘛？做咗有意義嘅好啊嚇，執垃圾係嘛？好，今日上9徑山執垃圾完成咗啦。咁啊真係唔知開心定唔開心，咁 Q 大袋垃圾嚇。咁啊喺山上咧就遇着一個 Fandy， 都係喺9徑嗰度執垃圾嘅，咁啊同佢分享咗，咁啊今日完啦，好啦，拜拜。